哇！今日玩啲乜？好，我哋嚟第唔知邊部分啦，是但啦，係。我哋玩啊食啊咩都有。咁呢排蒲好啊，梗蒲啦，節日前後唔蒲邊係人啊？有㗎，有人有我身邊有不少朋友呢幾天都掛住屠龍唔蒲㗎。仲屠龍宅男嗱，唔係喎嗱，我唔知大家身邊有冇啲好宅嗰啲朋友啦。我身邊有太多呢咁嘅人啦。咪係上次我喺 Facebook， 我唔知邊日呢，好似係聖誕節平安夜嗰日，啊？有幾個男仔朋友同時 po 喺網吧嘅相。吓？係啊，哇一約埋一齊去網吧。個特別情況就係網吧係坐滿晒人嘅。咁似我當年年少氣盛嘅年代嘅。唔係你同我講酒吧坐滿晒人，我就覺得正常啫。係網吧，OK。我個 friend 專登打俾我，因為我嗰陣時應該係飲緊酒噶啦，跟住打俾我老 Sir 你喺邊啊？老 Sir，我飲緊嘢做咩啊？我喺網吧飲緊檸檬茶，咁打俾我做乜咧？咁啊，網吧冇位喎，你喺邊度？我想 join 你喎。點解網吧冇位咧？原來同一時間平安夜有太多宅男湧咗去網吧度打機消遣打機。Single hell all the way。我明白點解咁多人唔中意平安夜啦。咁同我哋唔係，我要鬧老 Sir 你啊！咁樣係點咧？次次話約親我落去玩，又唔見人影。咁呢個就好明顯啲時差嘅問題啦。香港有時差，夾啊，幫你唔到啊！即係完全哇！阿老 Sir 呢一下完睇一個年少氣盛年代一啲悲劇，就係點咧？又係完全呢個 case 嚟噶。呢個冇嘢好做，於是喺呢個佳節當日走去網吧打 online game 唔緊要，係大家一字坐開，冇錯。一字坐開唔緊要。唔係望住對方講嘢，係隔住個 keyboard 打字。算啦，你哋不如拎個 keyboard 出街算啦。好灰啊！你哋啲人生。喂，咁你屋企冇分別啫，其實係真係冇分別㗎，仲要使錢添。冇錯，都使少啲咁解嘅啫。咁你同落班飲酒有乜分別啫？有嘅，有㗎，飲唔醉先咯。O K，冇乜有間包會賣酒㗎嘛，都係檸檬茶、凍奶茶嗰扎嘅啫。賣酒我又有個江湖傳聞講下喎。係語文其實。話説咧，阿怪叔叔有個女性朋友咧，就好鬼中意飲嘢，但係咧酒量就真係好唔得嘅，飲親都醉㗎啦。2啖就瞓低。冇錯，唔係咁都唔緊要啊！話説我聽翻嚟嘅江湖奇聞係咧，話説有條仔咧，即係。都係唔識嘅，我嗰個女性朋友咧話翻俾我聽係隔台嘅咧，咁咧我女性朋友飲到爛醉，已經斷咗片噶啦，跟住斷完片之後，第二日翻到屋企喎，研究跟住嗰條仔第二日先打翻電話上嚟話我好中意你啊，不如我哋我上嚟你屋企食飯啦咁樣，跟住怪叔叔直拍爛手掌咯。咁直接，唔係咁開心嘅喎。唔係話説咧嗱，怪叔叔呢個朋友係唔靚嘅，咁但係都識下打扮啊。咁你知女仔打扮下咁都 OK 㗎啦，都見得人嘅。跟住啲選美都知啦。最恐怖嘅係上妝前上妝後。最恐怖嘅係大家研究完之後，呢條友仔咧。當晚又食唔食罪大惡極之後，轉個頭想回馬槍 check 翻我個 friend 喎，但係佢個樣唔真係以男性嚟講就咁樣嘅咯，只能講抱歉，冇錯。跟住我哋又話，其實佢戇居咗啫，佢應該趁你斷咗片嘅時候做完走咗，都唔知咩事啦，係咪啊？冇錯，趙元松啊，係咪咧？嗱，而家有啲專業㗎啦，又有啲專業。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其實而家有好多專業咧，我唔知有冇聽過呢個字啊？而家叫做 Lady Hunter。Lady Gaga 個妹，個家姐，叫做女性獵人，唔係女性做獵人，唔屠龍啦，走去屠女，係啦。喂，因為新鮮喎呢樣嘢，係全職㗎，全職嘅，係啊，嗰啲全職獵人嚟嘅。OK，嗱，喂，點考法啊？呢個獵女嘅有冇排考啊？我就唔清楚，但係佢哋係一個團體嚟嘅，係一個集團嚟嘅，即係好似以前啲女啊，唔知有冇聽過啊？以前好似以前嗰啲太后黨，有冇聽過太后黨先？太后黨冇聽過，聽過啊！太后黨即係會有一個群體，係啊，全部都係女性嚟嘅，齋女，係啊。總之你約一個，即係好似 Coco 咁樣嘅，好似啊，我約一個就拖一大抽出嚟。阿 B 哥今日就請我去飲酒，
邊個話好悶喎今日？喂，揾啲女等女出嚟啊啊！於是你就打俾阿媽媽生、阿太子、太後黨嘅一個 contact， 跟住阿蘭姐啊，我哋今日有 party。model，麻煩你帶啲女過嚟啊！於是咧佢就可以喺短時間之內接走晒所有嘅女，衝過嚟 party 啦。但係有一個問題，太后黨係咩咧？太后黨從來都係俾人服侍嘅，係好嘅有名你叫太后係啊，從來都係只有收就冇俾嘅。係 OK， 所以咧，出嚟被玩啫。所以永遠都係啦，永遠都係一樣嘢嚟到，佢哋交人嘅啫，你就交稅。哦，too bad。唔係呢個太后，唔係呢個太后黨啊。 OK， 呢啲 hunter 又點啦？同太后黨有乜關係啊？兩個冇關係嘅，純粹講下嘅啫。 OK 嗱，但係呢啲題咧，近排即係之前可能新聞都有報過。其實呢件事係之前好耐已經發生㗎啦。以前咧外國咧就好多呢咁嘅例子嘅。但係近排咧我回流翻嚟香港之後咧，就係留意咗香港一段時間，尤其是蘭桂坊。老撚 OK， 老撚，因為你知道我節日啊，通常都係就算我有酒量錢，我都走去飲兩杯啊嘛。係啊，永遠，因為我哋都食煙嘅，就坐喺門口㗎啦。係啊，係啦，永遠咧都見到咧有啲男性咧，西裝骨骨嘅，OK， 或者係着得其貌不揚，但係着得好斯文、企理嘅。咁我就永遠喺度蕩嚟蕩去，因為坐低喺個酒吧都唔會耐啦，因為都唔會短時間啦，坐低喺度揸住杯酒至少1-2個鐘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永遠都有幾個好熟面口嘅人走嚟走去，佢哋唔知做乜嘅喎。咁似我落親公務記丁啲拉下咁嘅。佢哋就唔係拉下。OK， 嗱，佢永遠留意咗一樣嘢好耐㗎啦，就係永遠咧，佢見到有啲女士可能喺間 club 度醉地出嚟啦，兩個人醉醉地，或者有喺嗰啲 restaurant 嗰度飲咗兩杯 wing wing 地行出嚟唔穩咧，佢就走埋去問佢 Are you okay？ Are you okay？ OK， 跟住咧，當個女士冇辦法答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正中後啦。OK， 因為我見佢太多，佢永遠都係可能係 B 爺咁，我同 B 爺坐喺門口，永遠多個條友嘅，一見到有啲女企唔穩啦，就問下佢，見得好清醒咁答到佢咧，佢就走噶啦。OK， 佢唔係好清醒，好似就嚟到咁咧，就去扶佢啦。扶佢去咗邊度咧？第一時間一定係上的士嘅。跟住個的士去邊度就唔知，我就唔清楚咧，我冇追出去嘅。OK， 我發覺會唔會淨係1-2個人係咁咧？當我過咗呢個聖誕佳節，因為每日我有啲朋友嚟香港探我，咁我又帶佢哋老懶去 check out 下，係咪先？發覺每日都有啲咁嘅人嘅喎。咁你都算小事啦。我話説阿怪叔叔同我女性朋友落去酒吧飲嘢嘅時候，去尖沙咀某間有現場 live bar 廳嘅酒吧飲嘢嘅時候，仲要遇到啲其貌不揚嘅串燒三兄弟啊！串燒三兄弟，作死不離作死不離嗰啲啊！印度嗰咋？佢就好似阿老 Sir 頭先咁樣講啦。阿老 Sir 頭先咪話有好多人行嚟行去嘅，嗰三兄弟咧，首先咧就望中喺中我個姊妹先，跟住我個姊妹夾住我喺度吹緊水嘛，跟住無啦啦。即係假設我同阿老 Sir 仲有 B 哥喺度吹緊水啊！無啦啦，我哋中間有三個空間會咚咚咚咁攝咗3條友，然之後就話 Hi nice to meet you， 請你飲杯嘢啊咁樣嘅喎。呢啲係專業嘅殺手嚟嘅。好明顯呢啲又係啲 Lady Gaga 啲朋友嚟㗎。呢啲係家姐阿妹㗎咋，冇錯。因為諾士佛台其實呢啲嘅司空見慣㗎啦，見唔少啦，真係。以前我哋喺外國讀書嘅時候，其實好老實講，喺嗰啲地方行去間酒吧度係每日最好嘅消遣嚟嘅。冇錯。OK， 因為我嗰度就比較偏僻啲嘅讀書，咁就咧，就算係翻工都好偏僻嘅。我哋去酒吧，耕田㗎你嗰邊。我哋去酒吧，㗎啦我哋去酒吧真係嘅，行半個鐘頭嗰間叫近㗎啦。OK， 咁出市區要3個鐘嘅，咁你去邊度玩？全部都係擁晒落喺間酒吧度。冇錯。OK， 咁去到嗰度，你知乜人都有㗎啦，係咪？即係機場廁所嚟㗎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咁點咧？咁就講中文嘅又有，講英文嘅又有，講印度文嘅又有，講放蛇嘅又有。咁永遠都係聚集咗一班好寂寞嘅人，永遠都喺嗰度。寂寞的心俱樂部。永遠都喺嗰度揾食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大家揾食唔緊要喎，其實
嗱，咁呢個就係你要蒲嘅地方啦，每人過去蒲都有唔同目的㗎，係咪先？我哋啲宅男就係落去飲下嘢，及下啲長腿姐姐嘅啫，係咪先？講到長腿姐姐，我相信有個地方一定適合你啊！咦？阿怪叔叔前幾晚去完喺台灣，俾兩個男性朋友夾咗我一間好出名嘅叫做 Baby 18嘅級入面，哇！啲長腿姐姐多到咧，你知台灣凍過我哋香港3倍㗎啦，佢嗰件衫可以仲短過怪叔叔啊！喂，怪叔叔你怕凍啫，唔係啦，因為落得，因為 Baby 18係間咁出名嘅 disco， 大家都聽過㗎啦。落到去溫度係其實都幾熱嘅。其實咧，怪叔叔要澄清嘅 Baby 18入面咧，嗰啲服飾、嗰啲巴女啊、巴仔啊，同埋捽碟嗰個侍應們都好靚仔㗎，個成個飛輪海咁樣㗎。咁你有冇去溝翻2件先啊？唔係，其實怪叔叔今次落去係變咗溝女咯，唔知點解。咁你出發前同呢個大 B 哥講你要去獵食㗎嘛？但我變咗獵女喎。有冇收穫先？有冇收穫先？最緊要就。我係無啦啦落到去，其實我嗰晚好眼瞓㗎，我係陪咗應酬，我係因為有2個以前喺應酬，真係應酬啊！因為嗰2個係我以前喺日本讀書時候識嘅朋友嘅男性朋友嚟，佢哋就話：怪叔叔難得你嚟，帶你去台灣 𥄫 下女啦，檳榔西施又冇得你 𥄫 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今次講到明係我同嗰2個朋友講到明，我要去 𥄫 檳榔西施，點解知個檳榔西施着到鬼咁密實，乜都冇得 𥄫。冇錯。係啦，咁跟住就難得你睇，還得你睇唔到檳榔西施，帶你去睇啲靚姐姐啦！哇，頂佢個肺去到，我自己都好鬼羨慕啊！即係條腿咧長過阿陳家湖就 OK 定乜啦！之前咧嗰套，總之望到一眼前一堆都係一堆都係腳少女時代嘅改造人啦嚇，少女時代嗰啲改造人啦，跟住短衫啦，就係基本上見到個 bra 咁滯㗎啦。小時啦，見到個